大家好，咁今次咧就要同大家開箱呢個2026年嘅馬年嘅生肖巴士。咁佢今次咧就係用69號 X 呢條線啦。咁成個盒嘅車身就綠色同埋粉紅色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拆盒嚟睇下先嚇。係啦，咁啊拆咗出嚟啦，架車就。架車就車尾後半部分就粉紅色啦，車前面就係綠色。咁佢呢個就都係1:110嘅天然微型嘅模型巴士啦。佢呢架車嘅路線就69X，天水嘅呢邊方向。咁我都開翻之前蛇年同埋龍年同大家開箱過嘅巴士出嚟做對比。之前蛇年嗰個巴士B8L 啦，呢架好似係 V6B 嚟嘅，冇記錯。仲有龍年嘅嗰架2024年嗰架龍年巴士，係 man 嚟嘅 man 嗰架，一架就960，一架102，同埋最新嗰架咧就係呢個69X 啊，係啊69X，係啦。三架車同埋3個盒，我擺翻整齊啲先。係啦，3架車同埋3個盒。其實前面嗰即係龍年同埋蛇年嗰架 即係嗰個 B8L 同埋呢個man 嗰架車咧，兩架就車身比較長啦。新呢架 V6B 咧就車身比較短，所以個盒嘅長度其實都短咗嘅。你見到呢度係短咗成一截嘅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